開車停車啦，我哋已經住咗2日㗎啦。你而家去睇一睇啊！呢度係一張打埋咗頭，呢度係個廁所，呢度係雙人床啦，呢度係個廁所係咁嘅，跟住兩面沖涼係咁嘅，咁樣。OK，好。跟住有個電視，跟住呢度有個洗手盆，跟住呢度有個梳化，同埋有開一張大台，呢度有窗，嗰度都有窗，有好多櫃桶。個窗可以望到我哋可以望到我細佬同埋我媽咪，同埋我哋可以望到好靚嘅風景。後面仲靚啲，因為後面有一個鄰居，我哋都可以望到。出面有個好大嘅地方可以踢波，可以踢羽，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。One Piece。如果你見到一隻狗咧，唔好打佢，佢會襲擊我哋。有兩隻貓喺度咧，唔緊要嘅，蝦咗佢，仲有好多唔好咧，因為咧蝦咗佢就會走出嚟，我就可以餵嗰隻貓點食嘅。拜拜。拜拜。望住拜拜啦。拜拜。